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exis。咁咧，今日呢一條片就係我一直以嚟都好想做嘅妝片，因為咧就嚟聖誕節，咁就想同大家發一個簡單又出得街又靚靚嘅聖誕 look。我知道香港好多女仔都唔中意化咁濃妝出街，呢一個妝咧就非常之啱你哋啦。因為呢個妝咧其實都好百搭、好日常，玩嘅咧只係一啲 bling bling 嘅閃粉。如果有興趣想知呢一個妝點樣化嘅咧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上個妝咧夠貼，我之前咧就會敷塊 mask 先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會用呢個 Charlotte Tilbury 嘅 Magic Cream 啦。呢個 cream 神奇嘅地方咧，就係令到你皮膚帶妝一日都唔會起乾紋嘅。之後咧，我就搽防曬啦。呢支就係 Elixir 嘅 UV Protector。我所有嘅朋友咧都知我勁中意呢一支咯，高防曬度數同埋非常之保濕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用 Lancome 呢支精純粉底液啦。呢支粉底液真係買完之後日日都喺度用，配合埋呢一支 Wig Mix 嘅扁頭粉底掃，輕輕鬆鬆咧就做到非常之透薄嘅底妝。上面嗰下真係好順滑啊，同埋你睇勁貼咯，真係。佢個遮瑕度咧就唔算好高嘅，我通常都會搽2層。呢一支粉底咧，我真係超級中意咯，因為佢可以打造到自然嘅貓山皮膚。用個粉泡壓實啲粉底，咁就做到又薄又無瑕嘅妝感啦。咁呢一個粉泡咧，佢係好似 cushion 咁嘅，非常之有彈性。咁到咗遮黑眼圈嘅部分啦，咁遮黑眼圈咧，我就用呢支 Dior 嘅遮瑕膏，咁就用翻個粉泡啦，印一印開佢就搞掂噶啦。同埋咧都可以印埋喺法令紋嘅部分做翻個提亮，咁成個人睇落就會精神好多噶啦。搽完粉底液咧，咁記得用翻個蜜粉定妝啦。咁呢一個咧係 Paul and Joe 嘅蜜粉餅啦。呢一個蜜粉餅咧又幾好用，佢啲粉咧好細啦，同埋好滑，咁就可以用一個大啲嘅碎粉掃上啦，基本上啲毛孔咧都會遮得七七八八嘅。呢一支咧就係Cezanne嘅超細眉筆，你睇下佢嘅筆芯咧真係超級細。重點係咧佢價錢又唔貴啦，大概40零蚊港紙咧就有支。我通常每次去日本咧都會買幾支翻嚟嘅，咁用佢嚟畫翻個大概嘅眉形啦，再用翻支眉掃咧去 blend 翻開你啱啱先畫嘅顏色啦。咁呢一支咧就係白鳳堂嘅大號眉掃，用佢嚟 blend 翻開啲眉咧真係超級簡單。跟住咧就會用呢支 Kate 嘅眉 gel 啦，咁就做翻一個柔和啲嘅感覺。咁我就習慣咧腋毛梳一次啦，然後再順毛梳翻嘅，tone 翻本身眉毛嘅顏色咧，咁睇落就好柔和又唔會突兀噶啦。化眼妝之前咧，我會用個 eye primer 做翻個打底嘅，因為咁樣咧個眼妝就會 long lasting。咁搽完個 eye primer 啦，我就會用呢支 Too Cool for School 嘅 contour stick。畫陰影咧就一定要用偏灰嘅顏色，咁樣先會自然嘅。所以咧呢支咧 contour stick 咧係好方便咯，佢係雙頭嘅設計。不過我今次咧就係淨係用嚟畫咗陰影。呢支 contour stick 咧都好 smooth 啦，咁所以你見我用手 blend 開就已經 OK 嘅啦。終於嚟到眼妝嘅部分啦，咁我用緊呢盒咧係 Charlotte Tilbury 嘅 The Beautyverse Palette 啦。咁首先咧用 Virtual Taupe 呢隻偏灰嘅啡色咧大範圍咁上，然之後咧就用呢個 Space Chocolate 嘅紅棕色啦，喺眼尾1/3嘅位置咧加深個輪廓。之後咧，我就會用支圓頭掃搽翻呢一個 Cosmic Pink 喺個雙眼皮位置，再用埋咧呢個 Cosmic Pink 轉用一支扁頭掃搽翻喺下眼睫毛嘅部分，同一支掃咧攞翻嚟搽呢個 Space Chocolate 畫埋個下眼尾。再用埋呢一個 Golden Galaxy 嘅呢隻閃爆嘅香檳金色，搽喺雙眼皮同埋下眼頭，咁就完成眼影嘅部分㗎喇。
線筆咧係我近排嘅新寵啊，佢係 Judy Doll 嘅超細眼線筆，其實都係40幾蚊一支啦。但係佢非常之順滑啦，又好持久啦，好容易畫到啲好幼嘅眼線。夾埋眼睫毛，跟住我就會用 Fresh 大熱嘅 Maybelline 睫毛液，又真係可以做到啲根根分明嘅感覺嘅喎。同埋咧，搽好多層，你都唔會變曱甴腳咯。胭脂同嘴嘅部分呢，我都係會用同一樣嘅 product。呢一支呢，就係 Red Chamber 嘅多用膏啦。咁佢嘅質地呢，係水光感比較強，而且我哋揀嘅呢一隻顏色呢，叫林樂，佢係比較低飽和度啲，所以咧同任何類型嘅眼妝呢，佢都可以配合得好好，唔會打膠。最後，如果想再精靈啲嘅話咧，就貼埋假眼睫毛。呢一個假眼睫毛咧，就係免膠嘅假眼睫毛，即係你唔用膠水啦，咁佢本身嘅睫毛上面咧已經有一條好幼細嘅膠條，你拎出嚟咧就已經可以即刻黐上眼噶啦。雖然你就咁睇好似幾濃咁，但係其實黐咗上眼咧都真係好好睇噶。我唔記得做化妝之前要戴 con， 所以咧而家補翻個戴 con 嘅相俾大家睇。咁我用緊呢個咧就係 Olens 嘅 Moonlight Brown， 但係唔知點解上眼都係有少少灰色嘅感覺，不過都好靚，好自然放大，有啲好洋娃娃嘅感覺。終於化完妝啦，咁祝大家有個愉快嘅聖誕節啦 ！Merry Christmas！